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傑啊，今日同大家打嚟七封王嘅地獄級關嘅。問我點解咁遲先 upload 呢條片咧？我就答你，因為我拍完呢條片係死咗 N 次，係死咗 N 次嘅，應該有10次以上嘅。係啦，咁跟住我拍完呢條片啦，千辛萬苦啦，嘥咗成個上晝啦。拍完之後上 YouTube 一睇，哇！有個人同我用同樣隊係 exactly 一模一樣，除咗莫莉係冇換造型，我成個人係灰咗嘅。咁但係冇計啦，始終都係要拍噶啦，咁始終都係要 upload 噶啦，唔通拍完之後唔 upload 咩？好啦，哎呀死啦，唔記得講呢個關添。係啦，咁第一二關咧輕鬆打啦。第一關本身係課你草技嘅，不過神魔硬係都會幫你天降唔到嘅。唉，我呢度黐線㗎，我手殘啊，好手殘，轉咗個死 combo。你試下學我啊，學我啊，死得㗎啦你。咁呢關咧，只要轉到6個 combo 咧，佢就係淨係打你一下嘅啫，一下係打4358嘅。好啦，呢個轉7 com 啦，唔係好難嘅。嗱，轉6 com 等天降啦，如果你轉唔好嘅話。好啦，轉到7 com 啦，係幫佢磨皮嘅。真係冇計啊！佢 set 到全部嘢都好高血啊，都唔可以怪我。OK， 終於搞掂咗黑狗啦！第4關鎖定心符石啊！非常乞人憎啊呢關。嗱，我試過俾呢關陰到我好多次噶啦，就我真係以為佢嗰個技係以前傳統嗰個啦，即係你冇燒到心符石佢就回血啦。但係呢個係你冇燒到，不單止係唔扣血啦嚇，跟住仲要每打佢一下回一下，非常之乞人憎嚇。係啦，呢度咧開完雙魚之後。你同我嚟個殘血，跟住剩翻2粒心珠，真係冇計啦。因為我啱啱講過啦，你唔燒晒啲鎖定嘅心珠係打佢唔入嘅，咁所以我就要開水轉嗱，順利 KO。第5關，好啦，呢2條粉腸咧，好賤格。一隻減你轉珠時間，一隻減你一半攻，黐線喎！仲要1 CD 喎，出埋啲咁嘅鬼嘢，我諗咗咁耐嘅，嚟啊，快啲啊，轉啦！喂，使唔使諗咁耐啊？我真係好想而家篤落條片喺度自己轉。喂，快啦！快啦！點咁耐嘅？呢度係咪有嘢做緊啊？好啦，儲多回合雙魚，咁跟住應該係開水鈎噶啦，冇記錯嘅話。水鈎，嚟一強化啦！喂，咁立耐嘅。我唔開喎，直接開龍客。好，咁呢個開咗龍客之後咧可以回血嘅，咁所以就唔使擔心開完龍客之後冇心珠啦。呢個龍客我喺度亂點嘅啫，其實你冇睇下好似好暴咁，其他有亂點嘅。跟住累完之後，成版暗珠，但係水珠得嗰6粒，殘血非常好。
係啦，你見到我天降咗 N 多水珠，但係都係幫佢磨皮嘅啫。所以呢度咧真係唔好咁大力打佢啦，都係嘥你啲水珠嘅啫。等呢個技過咗之後咧，即係等佢個技過咗之後啊，咁就用力打佢痛好多噶啦，一半啊大佬，真係好痛啊！好，仲未死，我都就嚟瞓着覺啦。set 到啲嘢咁高血，有咩好啊？好啊，呢隻呂布咧，100% 骷髏骨頭嘅，係我喺呢度都死過幾次㗎啦。咁啊，因為佢有成666,666嘅血嘅，我講咗幾多個6字啊？總之佢個血咧係有6個6字嘅，唔係喎，7個6字嘅，即係600幾萬血啦，即係黐線嘅，都唔知邊個諗出嚟嘅呢啲數字。咁呢度開咗水幕啦，因為之後都唔會受傷㗎啦。咁就一開頭爆咗佢一嘢啦。咁就之後可以好輕鬆咁去儲下技啦，但係呢度又無啦啦嚟一同個天降，唉，黐線嘅。嗱呢度咧就小心個風化珠啦，你見我好似好淆底咁，掂住粒珠，一慢慢喐一格，跟住先轉嘅。呢啲時候咧，要你天降又唔同我天降落嚟。嚟啦，殘血啦，唉，黐孖筋。我出面咩事啊？嗶嗶嗶嗶嗶。好啦，兩隻狗仔一齊 KO。我呢度非常乞人憎地，不過遇到隻減轉珠時間啊，好仆街啊！遇到嗰隻反盾，你仲話可以有正常嘅轉珠時間1波秒啫？你係唔係都係1波秒啊？你有減轉珠時間咧係冇咁着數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就被逼開莫利啦。莫利本身係要留到皇關先開嘅。好，燃燈伯伯，燃燈伯伯，印度佬。好啦，咁呢度輕輕嚼佢一嘢，跟住開6克，咁就濾下珠啦。因為呢隻有固定2 CD 嘅，所以就唔使太驚。咁啊，濾咗啲水珠出嚟啦，結果打佢係完全打唔痛嘅。呢度唔知點解要開雙魚啦。牆上面嗰啲水珠一定夠殺死呢隻印度佬嘅。好啦，到最尾呢關啦，七風王現身啦！呢度非常之幸運啊，佢啱啱好係打唔死我嘅，佢嘅攻擊力。係啦，咁如果打得死我嘅話咧，呢條片大家應該唔會見到噶啦。喂，唔好煩啦，我而家拍緊啊，唔使通知我啦。係啦，拼死一擊，有強化嚟啦！呢度本身其實我以為我會 GG 嘅啦，因為冇水珠用咧，不過都硬住頭皮轉埋落去。
呢度轉得咁屎，本來以為死硬啦，結果，渺黃了，唔以明了喻之意，即係我有咩意思要你明啊？我都唔知我有咩意思喎。清一粒魔法石，刷新紀錄，入面了成就一次過達成3個成就，非常好。係啦，七風王神話級。其實我唔諗住練七風王，因為七風王真係另類水隊啫，都唔會話真係太勁得去邊。出咗嚟嘅，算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。中意記得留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